多謝你收睇我哋嘅節目。喺正式內容之前，幫忙點讚、分享同埋建設性嘅留言。你嘅支持係我哋繼續做好節目嘅推動力。同埋最緊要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一有最新嘅節目，你就會即刻收到通知。同時喺影片嘅資訊欄，大家可以直接揾到陳昌堯師傅嘅聯絡方法。有任何唔明白嘅話，都可以請教佢。多謝支持。大家好，我係陳昌堯師傅啊。咁又嚟到講第二集嘅12生肖啦。咁今集咧係講牛啦。咁牛咧，大家要知道幾時先開始係屬於牛咧？就一定要過咗2月4號立春之後，就真正踏入牛啦。咁啊，今年牛咧有冇乜嘢係同太歲有拉楞咧？係有嘅。原來咧佢係同太歲係相害嘅，所以佢叫做害太歲啦。咁咧牛裏面咧有分開5隻牛嘅，亦都係金木水火土嘅牛。咁依家咧介紹下邊一啲係屬於乜嘢嘅屬性牛。嗱，金牛咧就係2021年同埋1961年叫做辛丑金牛啦。咁水牛咧就1973年叫做癸丑啦。咁而木牛咧就1985年叫做乙丑啦。咁火牛咧就1997年同埋1937年就叫做丁丑啦。咁而土牛咧就係2009年同埋1949年叫做己丑啦。咁咧呢5隻牛就係金木水火土不同嘅，但係都係叫做害太歲，咁俗稱叫犯太歲啦。好啦，咁樣咧一樣係有吉星同凶星嘅。咁佢呢隻牛今年咧嘅吉星啊巴閉啦，有3粒好靚嘅吉星。第一就係叫紫微，咁大家都知道啦，紫微係一粒皇帝星嚟嘅，係代表非常高嘅有貴人嘅，所以咧呢粒皇帝星喺牛嘅身上，仲再加一粒叫做龍德，哇！聽起個名都不得掂啊！咁咧紫微龍德咧呢2粒大嘅貴人星嚟嘅。咁啊龍德星啊代表權勢啊、地位嘅提升啊，所以咧遇到有咩事情咧，有呢粒龍德星咧可以迎刃而解嘅，係啦。咁所以紫微龍德呢2粒大星，如果加埋咧，佢係可以化咗3煞嘅。咁邊3煞啊？就係劫煞、天煞、災煞呢3粒煞星嘅。但係一定要呢2粒合併先得喎。係啦，咁牛咧今年咧就得天獨厚，擁有呢2粒吉星啦。咁仲有一粒仲勁，叫國印，哇！國家嘅印你都揸住喺手啊，不得掂啦。咁啊國印咧代表咗佢好有權力，咁譬如做事方面啊，得到老細嘅信任啊，係咪？咁佢有權力啊，可以做佢應該想做嘅嘢。記得嗱，有呢啲吉星咧，就唔好立亂用喎，明唔明啊？唔好話恃勢欺人啊，上天唔係咁樣俾你嘅喎。咁皆因就係因為你屬牛，又會做得好事，嚟到今時今日，上天就俾翻呢3粒吉星你，好好地叫你去用得着就用，明嘛？就唔好去懶招積，最好就你就可以橫行無忌嚇。咁好啦，呢3粒吉星之外咧，上天好公平嘅，有好嘅亦都有唔好嘅俾緊你。咁咧有幾粒凶星，咁啊有4粒嘅凶星啦。咁呢4粒凶星咧係咩凶星咧？就係話第一有粒叫做暴敗星。咁呢個暴敗咧聽起上嚟都知道啦，係突然其來嘅失敗。譬如好簡單，事業上啦，突然之間如日衝天，咚一聲暴敗，即係跌翻落去嚇。譬如話財務上方面，本來好有錢嘅，突然之間咁一聲冇晒，或者健康方面，本來好健康嘅，突然之間死啦，有咩重病，咁就屬於暴敗啦。即係要明白到呢個暴敗星可大可小，要注意啦。
咁仲有一粒咧就叫天厄星。咁大家都知道天厄星就係天災橫禍嗰啲厄運，要注意啦。咁咧逢有呢啲咁嘅天厄嘅嘢，頭先都講過，天厄星咧就等於你嘅業力，上天要去到呢個時間要同你計數啦。咁所以咧有天厄星嘅人咧都係因果業力嘅問題。咁咧盡量咧去行善積德，放生啊，幫人啊，捐錢啊，能夠做一啲多利益眾生嘅事情啦，去做多一啲佈施啦，好似例如財佈施、法佈施、無畏施，盡量去做得到去做。但係記得喎，唔好諗住我去做就得喎，係要用心去做喎。我話有天厄星，師傅講啊，去做佈施咪點咯？記得，如果唔係用真誠、真心、真意去做咧，係冇效㗎，知唔知啊？所以咧，我哋逢做佈施嘅嘢咧，一定係用你嘅心去做先有用嘅。萬法唯心做。好啦，再落去咧，仲有一粒叫做六害星。咁啊，六害星顧名思義俾人害啦，害即係有俾人陷害又得，靠害又得嚇。尤其是所以唔好立亂去信人，或者要小心身邊越親嘅人或者越信任嘅人要小心啦。佢有機會就害你，知唔知啊？所以粒六害星就要注意啦。咁最後一粒就係天煞啦。咁天煞星佢係突然之間意外，但好彩頭先講咗紫微龍德可以化解劫煞、天煞、災煞呢三煞。咁所以咧，雖然你有一粒天煞星，都仲可以頂得住。但係雖然頂得住咧，但係你都不至於要做一啲傷天害理嘅事。所以千祈唔好去殺生，知嘛？咁啊，屬牛都算係唔錯嘅生肖嚟㗎。咁你哋有咩問題想問咧？吉星空星就講晒你聽啦。咁五隻牛，有邊個係邊個最差咧？邊個最差隻牛嘛？邊個最差就係嗰隻火牛啦。就1997年同埋1937年呢隻丁丑嘅火牛，要小心啦。就會比較會容易破財啊。咁啊，至於身體方面咧，如果講差，一係就唔見錢，一係就身體問題啦。咁身體問題咧，你就要記得一樣嘢，嗰啲就係辛丑嗰啲金牛，因為佢係克到佢嘅。同埋一個咧，嗰個火牛一樣，因為火牛你唔見錢啊嘛，咁你身體唔好一定唔見錢㗎，所以身體方面都要注意啦，係咪？所以呢兩隻牛要特別要注意啦，咁樣。咁師傅，咁有啲咩方法可以化解同埋保護咧？如果想化解保護咧，就係好簡單嘅啫。第一，好彩佢牛有幾粒係吉星係照住啦，係咪？咁除咗吉星照住唔夠嘅，原來咧12生肖裏面咧都有一啲係自己嘅守護神。咁咧牛咧嘅守護神咧就係虛空藏菩薩啦。咁咧，如果你能夠揾到佢嘅虛空藏菩薩嘅堂間放喺身，可以保護自己，亦都可以去做一啲去揾虛空藏菩薩嗰啲廟啊，或者啲堂卡啊放喺身咧保護自己。咁最重要一樣嘢都好，記得只要你行善積德，多做善事，多做一啲利益眾生嘅事情，上天一定眷顧你。所以咧，好多嘢都係可以逢凶化吉嘅，譬如去食下齋啊，放下生啊，唔好殺生，記得呢最重要嘅。係啊，師傅啊，頭先咧我聽到有一個空星咧，聽落去好得人驚喎，叫暴敗星喎。咁其實有呢個空星點樣預防咧？有啲咩方法咧？呢個暴敗咁嗱，頭先都講咗啦，譬如如果你喺事業方面，如日中天突然之間冇咗，係咪？財務方面好有錢，突然之間一筆就唔見咗。咁嗱，譬如人際關係本來好好嘅，突然之間反變咗，咁
咁呢啲咁樣，你針對啲問題就係話好簡單啫，你就要注意下啦。你所做一啲，譬如話簽合同啊，或者喺事業上方面啊，要特別要小心啦，唔好掉以輕心啦，係咪？咁財務方面啊，記得就唔好去俾人呃啦。譬如打個電話嚟講一講啊，就一騙案好多，咁你就要小心啲電話啦。同埋咧，投資方面咧，唔好高追啦。譬如話股市會人哋話嗰隻得喎，就搏命入市啦。啊！呢度嗰度，咁你要自己要好清楚，因為暴敗嘅嘢係突然其來諗唔到嘅，咁你一定要將呢個風險減低，就令到呢個暴敗升咧唔好立亂嚟。有時有啲身體，譬如咁講，你知道有暴敗升咧，我提醒大家，出年唔好到出年啊，喺就快到出年之前，要好好地 check 好自己身體，因為暴敗咧係突然之間可以瞓低嘅嚇，咁尤其是喺出年係丙午火咁猛嘅年份，尤其是心臟啊、血管嗰啲啊，喺健康方面要特別要注意啦。咁健康你就可以去檢查下，睇下有冇咩事情可以預早及防範到啊，未雨綢繆啦。咁財務方面你記得啦，就唔好去借過貸啊，或者先使未來錢啊，簽得咁緊要啊，係咪？唔好去做擔保啊，因為咧做擔保分分鐘咧你係要孭飛啊，就咁解。所以咧暴敗就可以咁樣減輕嘅，知嘛？係啦。咁你仲有冇咩問題？有冇咩唔明？記得一樣嘢，你哋就要其實好喺牛嚟講都算係好輕強㗎啦，因為佢有3粒咁靚嘅星，唔使太擔心嘅。仲要多做善事啦，仲有冇咩其他問題？如果冇嘅話，就屬牛嘅就大致上講到呢度為止。師傅啊，我想問下咧，如果有3粒咁靚嘅星咧，係咪可以已經可以冚住嗰4粒空星咧？睇落去就好似係睇落去似係，因為咧龍德已經講咗明啦，佢係可以化解呢個三煞，三煞就係劫煞、天煞、災煞。咁佢其中一粒天煞，佢係可以頂到嘅。但係至於天厄咧，你係走唔甩嘅，明唔明啊？因為呢啲係因果業力。因為我都話啦，上天去到某個時間，佢就同你清算㗎啦。咁依家點解佢有空星有吉星？意思佢提醒你，好嘅人你更加好利用。嗱，仲有一樣嘢喎，你哋有啲人唔明白喎，點解佢可以攞到紫微龍德國印咁好咧？其實唔好開心住喎。原因點解咧？上天唔會白俾你嘅。第一，有機會你之前係做好多行善積德嘅嘢。OK。第二，其實咧佢就同你講，你有咗呢啲星之外咧，如果你想擁有咧，你要繼續喎，唔好諗住我已經有啦，唔需要啦，係天大嘅錯嘅。記得一樣嘢，唔係咁樣噶，因為佢嘅意思就話你有，你想保持定一話用盡咧，就睇你自己啦。當你用盡咗咧，你又慘啦。點解咁講啊？2027係丁未啊，丁未係羊啊，羊係同牛相沖啊。如果你今年2026唔去保存或者再繼續，因為我哋識要記得一樣嘢，有一句説話就話，我哋要惜福。當你知福之後，你要惜福，惜福完之後咧，你要種福，明唔明啊？所以咧，如果你唔種落去咧，到你2027年你就慘啦，因為咧牛係同羊相沖啊，嗰個赤馬紅羊個劫咧你就瀨嘢啦。所以咧，其實佢俾你咧就係愛嚟咁用嘅。嗰個紫微龍德，你有咁嘅，今年有咁嘅嘢，你好好地再去繼續去做一啲行善積德嘅嘢，上天就會俾你擁有呢個紫微龍德嘅星。清楚未？好啦，如果有咩問題冇，如果冇嘅，牛就講到呢一度啦。好啊，下一次再講第二個生肖。好，再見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